啊，就係包括阿 Yan 而家呢件身上嘅 top 啦，我係強烈推薦啦。咁咧 show 近啲俾你哋望下啦。通常咧，我想講呢啲質地咧，10件裡面其實有9件嘅質地咧，佢係會縮得好嚴重嘅，即係佢縮水嘅機率係超級高。咁但係呢一件咧，我已經係洗過再加控乾，幫你哋去實測過呢一個質地。呢個質地咧，其實佢嗰個刺繡紋咧超級靚，佢係凹凸感滿滿的。見唔見到？所以咧，你一望到佢着上身咧，你會望到佢係一件好高質嘅單品嚟嘅。同埋咧，你會望到咧成件啦，呢一件就算我洗完控乾完咧，佢個型啦，佢個版型啦，佢都係完全係唔會有變過嘅。所以如果可能真係中意啲有少少質感特別啲嘅，又唔想貼身嘅，想遮肚腩嘅，我會強烈咧，如果你哋係肚腩身型咧，好似阿 Yan 咁而家一套，佢上面一件鬆身嘅 top 啦，下面咧有一件配翻榴蓮忘返嘅褲咧，所以話榴蓮忘返呢一條褲咧係超級好襯嘅單品嚟嘅，仲要係遮肚腩啦，又遮大髀肉啦，好多肉佢都遮得晒嘅。咁而上身呢件 top 咧，佢仲有一個好似弧位嘅 V 領。因為我冇完全扣晒佢，扣晒啦。咁如果扣晒咧，佢就大概係咁樣嘅領係。咁如果你想睇落去咧休閒少少，我自己會鬆咗2粒紐啦，做少少斜膊咯。係，咁同埋露翻比較瘦嘅位置出嚟。係啦，咁你會望到咧，好似阿 Yan 呢一件啦，佢成件都好似做咗少少泡泡袖啦、鬆身啦。好靚，後面俾你有橡筋嚟嘅，係啦，手就係橡筋位。咁你哋望一望後面啦，佢係遮晒成個 pat pat 嘅。咁如果你哋中意啲可能遮 pat pat 嘅長度咧，呢一件咧係大推，仲要做咗個開叉位，所以佢係一件好容易攝衫嘅單品啦，同埋係遮肉度非常之好。如果你係肚腩身形，我真係強烈推薦你哋一定係揀呢件 top 嘅，即係佢個質感上、佢個版型上，同埋佢再加埋佢個咁高質嘅面料，洗完唔會有變形呢個機率其實係好難得。正常呢啲料咧出事嘅機率係好高，但係就已經係幫你實測過去試過控乾過，都真係冇問題。我係先會覺得係安心，同埋我哋已經係做咗縮水洗水嘅工序喺度，所以咧希望你哋收到翻去咧。即係個着嘅機率可以好高啦，同埋唔會好大嘅變樣咯。